話啱唔啱啊？一生就最驚你出家係咪？你真係走去出家，佢為咗一個好荒謬，算唔算荒謬啊？你解救眾生生老病死苦，你點解救得到啊？啱唔啱啊？根本冇可能噶嘛！佢竟然間為咗一個冇可能嘅目的，去捨棄晒一切。留意下先啦。OK， 先後禪定，佢學禪定先，因為我都係學噶嘛。世間有乜我咪學乜咯。當時四吠陀呢個知識喺印度好普遍咯，乜都學啊，苦行又學，先苦晒佢啊都唔得噶，搞到自己點啊？骨瘦形骸。得棚骨冇力，好彩個牧羊女施捨布施啲羊奶，佢拉尾沿住連尼河一路行到菩提樹下，行唔喐。其實佢翻去皇宮唞一兩年，出年嚟過得唔得啊？佢唔制。你留意下呢種執着啊，唔係一般人嚟噶。我為咗要揾到解救一切眾生、遠離生老病死苦嘅方法。我連自己嘅命都唔要，嗱喺菩提樹下真係捨命啊！有啲童子獻吉祥草，佢鋪咗喺度，佢就對住個天就發誓：如果我唔覺悟，我唔起座。咩叫唔起座啊？死喺呢度咁解，係咪盤咗死嘅心啊？真係啊 ！OK， 發下誓言：若不覺悟，寧捨此身，不起本座。你諗下。為咗乜嘢啊？為咗眾生，為一切眾生犧牲自己嘅生命喎。你留意下，唔係講喎，真係做嘅喎。佢隔離冇人睇住佢嘅喎，佢自己對自己嘅啫喎。於是乎7日7夜，身心寂滅。嗱，留意下呢個字，真係寂滅。佢經過2種死亡嘅，叫善逝。大家有冇聽過？如來有個名叫善逝啊，即係話。死對佢嚟講已經完全冇掛礙，唔單止呢個身體嘅死，連呢個思維嘅死都冇埋，所謂分段生死、變易生死，兩死都圓滿啦。好啦，二死永亡，我哋叫做喺流星閃耀之際，寂靜嘅知覺，呢個清淨嘅知覺，豁然通達虛空，突破咗呢個身體嘅基薄。我哋話盡破無明嘅基礎，整個宇宙虛空等於佢嘅知覺。曾經喺個呢個宇宙出現過嘅嘢，而家出現緊嘅嘢，將來會出現嘅嘢，全部喺呢個覺體度如鏡顯像，所謂大圓鏡智，無不周遍啊！就係咁解。成就點啊？無上正等正覺，再冇一種覺可以冚住佢噶啦。無上叫無見頂上，冇噶啦，冇嘢罩得住佢嘅知覺咁解。正等最真正平等、最真正嘅覺悟 pure 嘅知覺，全部顯現，盡知宇宙虛空一切真相。咁具足32圓滿之相。喺呢個時候喺佢身體產生嘅變化就好誇張。本來咪骨瘦如柴㗎，氣若游絲，冇晒力。而家唔係，紫磨金身，常光一丈。32丈盡皆圓滿。有冇人見到佛個相歸依佢㗎？有啊，天人散花啦，係咪啊？點解？睇住你喺兜率天落嚟㗎嘛，啱唔啱啊？過咗幾多個鐘啊？睇住你成佛㗎嘛，啱唔啱啊？嗱，留意下佛陀嘅知覺，正遍知宇宙過去、現在、未來，盡知一切真相，名為薄伽梵帝崩伽巴啲，譯過嚟世尊，世間最尊貴嘅大導師咁解。OK， 所以佛陀成佛之後，先說華嚴經係咪啊？華嚴經其實係咩啊？係一一天界、一一世界有無數菩薩睇住呢個大菩薩寫兜率係嘛？降皇宮係咪睇住噶？大家睇到個時間啦嘛？係咪講述一切成佛嘅方法啦？乃至善財童子53參到拉尾，原來係講緊普賢十願啊，行願圓滿就成就如來嘅妙色身，所有功德法報應三身全部圓滿，做一個榜樣，做個 sample 俾你睇，全世界嘅菩薩歷歷在目，睇住呢個菩薩寫兜率降皇宮。如果以兜率天嚟講係幾粒鐘嘅咋，啱唔啱啊？成佛入滅都係幾粒鐘嘅咋，
所以當佛成佛嗰陣，係咪諸天散花，人天大讚啊？所以華嚴經蓮花海會嘅經典，蓮花莊嚴啊，以大日如來、以盧舍那為主，話你睇到原來諸佛嘅國土香水海遍滿虛空噶，嗰啲佛國土點嚟嘅？就係咁樣嚟噶啦，就係普賢行願出生一切十方諸佛啦，唔係淨係覺悟咁簡單，係行願，行願有冇盡噶？念念相續無有間斷，身語意業無有疲厭噶。呢個普賢十願前八願冚唪唥自利嘅，後兩願嗱，所謂禮敬諸佛、稱讚如來、廣修供養、懺悔業障啊、常隨佛樂、隨喜功德啊、常隨佛呢個請佛住世、請轉法輪、常隨佛樂，呢八樣呢係自利嘅，行順眾生普皆迴向嘅，全部利他噶。留意下普賢十願圓滿一切如來功德海啊，猶如呢以大悲水呢整嗰個樹根，咁佢就會開出枝葉茂盛嘅果啦，啱唔啱啊？咁以大悲水呢嚟到療效眾生，將來會成就無量嘅佛國功德啦。所有嘅蓮花海都係咁樣嚟噶，做一次俾你睇咁解。火中生蓮，難行稀有，所以點解佛要記載佛初說華嚴呢？嚇，智者大師五時說法，要講華嚴期，跟住阿含期，跟住方等期啊，跟住呢個般若期，跟住法華涅槃期。點解要分開呢五期呢？咁第一期弟子都未收，佢同邊個說法呢？原來係天界嘅菩薩一一讚歎釋迦牟尼佛難行稀有，火中生蓮啊，啱唔啱啊？喺宇宙間極致噶啦，呢個極致最短時間成佛，成佛嘅時間最短，而佢遺留落嚟嘅教法堪為一切諸佛國土菩薩嘅典範。OK， 好啦，繼續落去咯。當佛陀圓滿覺悟咗之後，佢發覺一個大秘密，佢原來一切有知覺嘅眾生，皆是具足不生不滅嘅知覺本能啊，知覺本性。嗱，我哋對於呢個佛性、本性、自性呢，聽得多唔多啊？係咩嚟㗎？空咯咁，唔係空。留意下先，呢個自性係咩呢？喺法國叫含靈眾生，靈明覺知。嗱，留意下先啊！佛陀就話啦，原來一切眾生都具備不生不滅嘅知覺本性，所以本無真實嘅生死，所有嘅生死片段式嘅幻化㗎咋，變咗，變咗，變咗，秒秒變緊㗎。你有冇捉住佢唔變啊？唔得㗎。所有色像塵勞物質能量不停變嘅，但係你嘅知覺喺咩度啊？喺度啊！嗱，留意下，一個真一個假，變得就叫假，真嘅就唔會變嘅。OK， 留意下。所以經云奇哉奇哉，一切眾生啊，一切大地眾生皆具如來智慧德相。如來個個都有如來嘅智慧德相，但因妄想執着而不能證得，因為佢哋個個都有妄想，個個都有執着。好啦，若離妄想執着，一切智自然自即得現前，唔使學㗎。呢個無上正等正覺唔係學翻嚟嘅，係破妄而顯真，連破妄嘅心都冇埋㗎。留意下，原來呢，佛已經揾到個答案。我點樣解救眾生生老病死？原來佢都冇生過，亦唔會死嘅。佢不過執咗啲假嘅嘢當真啫嘛，啱唔啱啊？你叫醒佢咪得咯，叫佢唔好執咪得咯，就咁簡單。係咪佢已經揾到解救一切眾生永離生老病死苦嘅方法啦？佢揾到啦，佢當佢覺悟嗰陣，原來人人都有㗎。點解唔顯現到啊？皆因妄想執着。呢個佢寫啊難唔難啊？啊咁啊難啊！咁到底咩叫本性？咩叫知覺呢？嗱，留意下啦。今日最重要就解通呢一句。佢話到底乜嘢係如來智慧德相呢？咁我哋睇。界啊，唯識有成好多形容詞噶嘛，係咪啊？有乜色物色咁樣，係咪咁多嘢呢？唔好諗咁多嘢。佛陀冇住世嗰陣冇講咁多，係後來啲論師去將佢擠咗好多解釋。我哋叫做有專家呢，就將複雜簡單化，扮專家呢，就將佢簡單複雜化。我哋要簡單，唔好要複雜。原來佢講緊乜嘢？
咩叫智慧得相啊？嗱，咩叫自性？咩叫佛性啊？就叫知覺本能。我同大家揾揾嚟好嘛？你而家見到我嘛？嗱，留意下，你而家見到我，聽到我講嘢嘛？叫做知，我知啊。有冇感覺㗎？嗱，感覺得三種形態嘅。第一個就中意，第二個就唔中意，第三個就冇中意冇唔中意，係咪得三種形態嘅啫？係咪啊？咁如果中意嘅，繼續講啊，繼續講啊，係咁啊。唔中意，唉，悶到死，快快走啊，大佬，係咪咁啊？唔中意就想佢抹除，中意係希望攬住佢，係咪咁啊？冇中意冇唔中意咧，冇動力嘅，乜嘢動力都冇，因為我冇中意冇唔中意啊嘛。嗱，原來佢知覺得三種形態嘅啫。OK，好啦，你覺得中意覺得討厭嘅呢種就叫做反應，係咪叫覺啊？有知就有覺，所以能知所覺係咪咁啊？能所呢個能所係我哋嘅本能嚟嘅。OK，如果冇知覺，乜嘢現象都冇價值㗎啦。嗱，留意下人嘅價值喺邊度啊？冇客觀嘅喎，哇，幾廿億身家㗎，佢唔中意啊？有冇呢啲人啊？有嘅喎，我係中意呢個人啫。咁佢乜嘢都可以唔要喎，佢就要專嗰嚿嘢喎。喂，辣痢狗嚟嘅喎，我係中意佢嘅咯，咁都得嘅喎。你養狗養啲名貴狗，我唔中意，我係中意呢個辣痢個，佢過往生有因緣，特別中意嘅咯喎。嗱，佢個價值就喺嗰度嚟嘅啦。所以萬法唯心，心者知覺所住也。你知覺所住嗰笪地方就係佢嘅價值喺度嘅，冇客觀價值㗎嚇，係主觀價值嚟嘅啫。嗱，留意下先啦。OK，而一切眾生都係不斷追逐自己喜歡嘅目標去爭取佔有。如果冇喜歡個目標呢，就冇一切改變嘅力量。同唔同意啊？我都唔中意，唔中意咪唔改佢咯。我中意喎。冇錢喎，儲錢啦！喂，有錢啫，冇地方買，識呢個識嗰個，買到為止啦，係咪咁啊？你當你擁有咗呢嚿嘢，又有第二嚿你中意嘅嘞喎，啱唔啱啊？咁呢個中意會唔會停呢？冇停嘅，所以貪欲啊，不無止境啊，無有止境嘅。咁我哋就俾咗呢個知覺呢，控制咗，俾呢個身體就控制咗，將我哋呢個本來不生、本來不滅嘅知覺跟住佢輪轉。舉一個例，嗱，呢個咧花少少時間咧，同大家舉多啲例。我哋人人都經過細路仔㗎，係嘛？你諗翻10歲嗰陣，10歲讀緊書咯，係咪啊？我媽最中意帶我去嗰度，我中意食雪糕，你梗有啲嘢中意㗎嘛？20歲嗰陣拍緊拖咯，第一個女朋友、第一個男朋友咁諸如此類嚇。咁30歲嗰陣咧，唉，嗰陣時捱得好辛苦啊，咪住喺嗰啲廉租屋度咯，儲錢咯。咁40歲嗰陣咧，開始有層樓啦，係咪有車啦？咁係咪咁啊？我想問係咪都係你呢個知覺嚟嘅？呢個知覺冇年齡嘅，其實呢個身體有年齡㗎咋，啱唔啱啊？好啦，到你百年歸老，你做人之前，原來你做嗰隻貓，又做嗰隻狗。又做個窮人，又做個有錢佬，而家做到你，下一世你又做大梵天王，跟住你又做四天王，跟住你又做，跟住冇幾耐你去極樂國土，你記住係有唔同嘅你嘅，係咪啊？唔好意思，都係呢個知覺，係咪呢個知覺嚟㗎？人有過去、現在、未來，呢啲係時尚，佢係跟住個因果，跟住善惡業去轉變㗎嘛，啱唔啱啊？你冇得抗拒，佢變乜你咪變乜咯。但係你嘅知覺染咗喺當中，係咪呢個係我啊？我係隻貓嗰陣點捉老鼠啊？點捉雀仔啊？咁啊！我係隻狗嗰陣係點樣取悅我主人啊？係咪？我係窮人嗰陣就搏命揾錢，我有錢佬就搏命享受，係咪咁啊？你記住唔同嘅我，因為唔同嘅身體就有唔同嘅接觸，就有產生唔同嘅中意，啱唔啱啊？就會追逐唔同嘅中意。記住人點解會生死？喺佛經裏邊講啊，原來就係因為我哋嘅知覺染咗我哋呢個四大呢個身體，染咗我哋嘅神識，染呢個神識呢，就因為外間嘅境物產生唔同嘅貪愛，呢個貪愛就產生唔同嘅追逐，追逐咗唔同嘅嘢呢，產生唔同嘅佔有。當你得到嗰陣不可一世，當你失去嗰陣要生要死，啱唔啱？其實係你嘅知覺定咗個價值嘅。唔係嗰樣嘢真係又值呢個價值嘅嚇，唔係㗎。
好似嗰啲有錢佬，我覺得幾廿億身家啦，點解一個股票你又走去跳樓咧、自殺啦、激到咧心臟病發咧？因為你戒替啊嘛。其實你十世都使唔晒啲錢，啱唔啱？但係我唔得啊，我唔得啊，你戒替就係苦噶啦，明唔明啊？好嗱，明白啊？原來佛陀喺菩提樹下覺悟咗個大秘密，一定要捉住。我跟佛學咩啊？見翻呢個不生不滅嘅知覺，將呢個知覺喺一切物慾、喺一切煩惱裏邊去解脫出嚟，見翻我哋人人本不生本不滅嘅覺，就係老師教我哋嘅嘢。就唔係話我學咗佛之後我就點樣神通啊，我就點樣醫病啊，我就做乜變乜都得。嗰啲唔係啊，嗰啲世間外道法嚟㗎咋嚇。OK， 而一切眾生自己嘅身上係不斷生滅變化嘅，過去、現在、未來不斷輪胎濕化嘅變現，有冇常態嘅呢？冇常態嘅，包括佛國土都有改變嘅，佛嘅示現都冇常態嘅。如果有常態就唔使咁多佛啦，啱唔啱啊？一個佛咪得咯，唔得㗎。眾生無量，菩薩嘅幻化又無量，菩薩幻化無量，菩薩嘅善無量，成佛又無量㗎啦。記住，無量㗎。OK， 而自己嘅知覺卻係牢牢執住自己嘅神識，呢個神識當係自己，呢個五蘊心當係自己。OK， 計較自己嘅身上，追逐自己喜歡嘅目標，貪婪爭取，因此而結下種種嘅善惡因緣，以致永處無窮變化嘅生死漩渦當中。喺生死漩渦當中，你咪迷失自己咯，啱唔啱啊？佛陀覺悟咗啦嘛，佢係咪一個過來人？嗱，留意下，佢唔係諗出嚟㗎，佢嘅理論，佢係清淨覺悟，睇到過去、現在、未來一切嘅真實現象，佢話俾我哋聽嘅方法。有人問佛：佛陀，我點解有呢個遭遇啊？乃往過往生你做過乜？所以而家有咁嘅遭遇咯。佛陀，你為我受記，將來成佛都得唔得？得，你喺我面前發咗菩提心，你將來經過幾多百劫，經過成事幾多百萬億如來之後，你就會成佛。你成佛個名叫乜嘢？世界名乜嘢？正法住世幾多世？像法住世幾多劫？講晒嘅。所以點解咁多弟子想求佛要佢受記呢？就落實自己將來修行成佛嘅保證。都係貪心嚟嘅，係嘛？都係一種安慰。佛咪話俾你聽咯。咁佛是真語者、實語者、如語者，佛唔會亂噏嘅。佛講每一句説話都係喺呢個宇宙虛空真係有咁嘅現象，佢先講俾你聽。所以你揾喺世間，你揾一個咁嘅老師俾我睇下，冇啊！個個老師都係自己作個諗個理論出嚟，或者諗個神出嚟，咁我哋拜。佢其實同個真相有冇關係呢？可能一啲關係都冇。舉個例，人之初性本善，定係人之初性本惡呢？如果你就咁用一句理論去度呢個世界嘅人呢，就錯嘅。如果你喺極樂國土呢，人之初性本善係啱嘅，因為佢惡人生唔到去噶嘛，啱唔啱？但係呢個五濁惡世乜人都有喎，有喺地獄出嘅，有喺畜生道出嘅，有喺餓鬼道出嘅，有喺人間道出嘅，有喺天界跌落去嘅，乜都有。喺佛國土嚟嘅菩薩係咪個個都唔同㗎？點會由一個聖善聖惡就論晒所有呢個五濁惡世嘅眾生？唔得嘅。但佛陀講嘅説話得唔得啊？啱啱吻合。佢嚟自唔同嘅地方，佢有唔同嘅習氣，啱唔啱？答晒㗎啦。所以我哋相信世間嘅理論，你應該要有一個疑問心，揾到個原因。去比較，所以佛講完説話，善思為之，係咪好好諗啊？比較嘅道理，依法不依人，啱唔啱啊？嗱，呢個就係分別喺呢度啦。好啦，繼續落去啦。仲有一個鐘，啱啱好。OK， 所以佛陀教授弟子捨離外道邪見。嗱，以下落嚟呢，就喺《楞嚴經》呢，我引述咗一段，好多人睇完都唔明佢講乜嘅。講埋俾你聽呢，你今日就明晒嘅。七處精心，佛陀呢問呢個阿難：你嘅心喺邊啊？你嘅眼喺邊啊？特登問到佢答唔到嘅，跟住佢就講：點解啲修行人會做咗外道呢？點解修行人會做咗聲聞緣覺乃至天魔嘅眷屬呢？點解啊？
佢就講啦：佛告阿難，一切眾生從無始來，種種顛倒。冇開始啊！我哋地球人啊，科學家就話呢個世界點嚟？宇宙大爆炸嚟咯。咁宇宙大爆炸咪開始啊？佢就當係開始。咁啊，實在呢個宇宙有幾多次大爆炸呢？太多啦啩！星體嘅互撞係啊，星系嘅互撞唔好講話幾多億，無量劫以前呢一個星系可能又唔係咁嘅樣呢，啱唔啱啊？好啦，咁樣無量劫以後，呢個星系又變成另外一個模樣嘅咯。咁有冇開始㗎？好似我飲呢杯水，呢杯水有冇開始㗎？佢未變啲樽水之前變過幾多次啊？飲到落我肚係咪終結啦？未喎，我排出嚟嘅尿液啊、汗液啊，又變咗第二樣嘢喎。總之遇熱就變氣體，遇冷就變固體，遇暖就變液體，啱唔啱啊？水性點會有開始？點會有完結㗎？啱唔啱啊？如是者四大一樣，所以地水火風喺呢個世間嘅元素啊，都係變幻，合啊分啊，合啊分，係咪？有冇開始㗎？冇開始㗎。咁有冇完結㗎？冇完結㗎。你嘅知覺合咗啲咁嘅塵勞，不斷累劫生死，當咗係我咁解咋？呢個當咗係我喺佛教叫做無明，冇聰明，冇光明，俾嘢蓋住咗你，蓋住咗你，你唔知咁解啊？咁就顛倒夢想，累劫生死喺當中一路追緊自己中意嘅嘢咁解啫。攰唔攰嘅咧？查實好攰㗎。到你臨終之前，行路又冇力啊，乜都冇啦，乜可能咧？好悶啊，想死咯，係咪咁啊？因為你已經冇能力去追求你想得到嘅嘢啦，所以希冀都冇埋啦。咁你下一世又嚟過咯，又有啦嘛，因為係嘛？諸如此類，我哋睇下，佢話一切眾生從無始來，種種顛倒業種自然啊，如惡差聚，好似啲衰嘢聚埋一齊咁。諸修行人不能得成無上菩提，菩提即係 body 正覺咁解。點解唔可以好似如來咁得成正覺呢？再冇嘢蓋住呢個覺嘅呢？乃至別成聲聞緣覺，及成諸外道成種種外道，諸天魔王及魔眷屬。點解呢？皆由不明兩種根本。今日將如來所講嘅呢兩種根本話俾大家聽就得噶啦。OK。錯亂收集，猶如煮沙欲求皆讚，眾經塵劫中不能出。意思咩啊？你攞啲沙去當菜食得唔得？攞啲沙去煮餸當飯咁食得唔得？唔得啊！意思就係話，我哋拎住個虛妄執着嘅神色，當呢個係元神，希望呢個元神呢達到咩境界，成到佛。有冇外道係咁修行啊？有啊，打通任督二脈啊，奇經百脈啊，大周天小周天啊，觀想啊，哇！呢個中脈一路上到頂，跟住我呢個人就變咗乜？佢係咪佢神識做緊嘢啊？拎住個虛妄神識，希望揾個真喎。呢嚿嘢就係我哋顛倒夢想嘅根本啊嘛。猶如煮沙欲求皆讚，得唔得啊？唔得噶，點都唔得噶。你得到嘅嘢都係你嘅想運諗出嚟嘅啫。你嘅五蘊感覺，你嘅知覺係感覺到嘅啫，唔係真覺，係染咗嘅覺嚟噶，污染咗嘅覺悟啊！OK，嘅邊兩種原因呢？咁跟住講咯。第一，一者無始生死嘅根本，則與今者與諸眾生以攀緣心為自性者。咩叫攀緣心啊？我咯，我呢個我。透過我嘅六根眼耳鼻舌身意接觸嘅外緣係咪咁啊？然後就希望喺呢個身體接觸嘅環境當中學到啲嘢，學嘢係咪攀緣啊？攀緣心為自性者，以執着自我神識為自我，所有人都係向住執住呢嚿嘢。第二者無始菩提，即係無始嘅正覺純正嘅正覺，個覺係咪喺呢度啊？嗱。你有覺嘅喎，你見到我啊嘛？見到啊，有冇感覺？有感覺。呢個本能，我哋叫含靈，萬法唯心，就係呢個叫做心啦。喺佛教叫做心，所有嘢都係呢個心做出嚟嘅。地獄啊、餓鬼啊，都係呢個心做出嚟。天堂啊、佛國啊，都係呢個心做出嚟嘅。
一切唯心造，就係呢個心啦，就係知覺。冇靈明知覺可唔可以做到嘢㗎？乜都做唔到嘅。含靈眾生就係呢個知覺啦。你記住啊，最寶貴嘅就係呢個知覺啦。OK， 佢話呢個無始正覺啊，涅槃本不生本不滅咁解。原本來啊清淨體，佢本來清淨嘅。嗱，一染咗呢個身體，係咪有身份啊？我係隻貓咪貓咯，我係狗咪狗咯，係咪？我在家人咪在家咯，我係皇帝咪皇帝咯，係咪俾呢個身體染咗啊？係啊。則汝今者色精原明，色嘅精華係咩啊？你嘅神色嘅精華咪知覺咯。你色精即係你嘅神色嘅最根本嘅精華係咪覺啊？本來係點㗎？原本來光明嘅，本來光明就係我哋嘅知覺本能，本來光明嘅嚇。能生諸緣，但係佢光明啫喎，佢一掂到呢個身體。一染呢個身體就產生種種嘅緣，即係與外間接觸啊！啊，我同你真係有緣啊，去邊度碰到你，碰到咪叫緣咯。能生諸緣，透過我哋嘅六根，透過我哋嘅色身，係嘛？呢個身體有六根噶嘛，係咪接觸外緣啊？能生諸緣喎。好啦，咁一路呢個緣呢，就令到我哋攀緣咯。緣所為者，喺呢個緣。遺失咗啲乜嘢啊？遺失咗一個智慧知覺啊！由緣所為者，遺失咗啦。由諸眾生為此本名，由於一切眾生忘失咗呢個知覺嘅本名，雖足日行，雖然日日黐住用呢個知覺，係咪你日日都靠呢個知覺行緊嘅？雖終日行而不自覺，枉入住隨。真係因為我哋咁，你係窮人嘅搏命揾錢咯，啱唔啱啊？我唔冇乜智慧嘅，我搏命學嘢咯，啱唔啱啊？我有錢佬嘅搏命享受咯，係咪咁啊 ？OK， 係唔同嘅人染咗呢個身體，呢個知覺當咗係我，俾唔同嘅世間嘅景物吸引我，產生種種嘅喜樂，我就追噶啦。我唔中意就唔會追噶嚇，記住嚇，唔中意冇動力噶嚇，枉入住隨。冇幾耐就墮咗畜生，點解啊？我中意食啊嘛，係咪先咧？啊，佛話點解有咁多豬狗牛羊馬畜養牲口俾人做咩啊？俾人食噶嘛。咁你一世食咗幾多豬、幾多雞、幾多鵝？咁如果你將來要還，要做翻咁多世嘅，你話要生死幾多次啊？唔係講笑。佛見到呢啲咁嘅眾生，過往生就係食嗱呢啲貓狗、貓啊豬啊咁諸如此類。你俾人食噶嘛？而家咪食翻人咯。嗱，你食翻佢，佢食翻你。因果報應，纖毫不爽，所以戒殺斷欲有原因噶。你要知個原理之後，你會唔會再做啊？食嘢啫嘛，食嘢食味道，齋好唔好食啊？都可以好食噶嘛，啱唔啱啊？好食咪得咯。你理得佢齋又好雜又好啫，唔好殺生啦，唔好將我哋嘅口腹之樂擠喺眾生嘅痛苦度啊，啱唔啱啊？唔好因即係你見其聽到佢殺，見到佢殺，你都唔忍心食啦，啱唔啱啊？聞其聲都不忍食其肉啦嘛，啱唔啱啊？惻隱之心要培養佢出嚟啦，修改翻呢種食肉斷大悲種，攝肉斷大慈根，會斷咗我哋呢啲泯滅咗我哋嘅善良嘅心態嘅，啱唔啱啊？我哋要長養善良嘅心態，斷欲生善啊，要有呢個心。OK。嗱，留意下，我哋一切眾生因為忘失咗自己呢個知覺嘅本能，一路追緊，其實你都唔死噶嘛？點解《維摩經》講如來冇病啊？原來個病係軀體係過程嚟噶嘛？啱啊，生老病死苦。但係你個知覺有冇病啊？冇病啊！你記住，所以阿羅漢呢，一入定呢，冇病啊，佢病都好啦，佢唔理嘅，掉咗佢嘅。我稍後就會講下點解有阿羅漢嘅呢啲現象出現啦。OK， 我哋繼續睇埋啦。所以如來教導一切四眾弟子修行，留意下佢點教眾生修行呢？以下落嚟呢，希望大家記一記啊。OK，咁啊呢啲講義呢，其實我都想透過睇下有咩可以分享俾大家，因為唔係我哋主辦，我哋俾唔到講義你嚇。呢啲呢，其實都我覺得係好值得分享俾大家嘅嚇。OK，
佢話嗱，如來教授四眾弟子，大家知唔知叫四眾啊？在家二眾，在家二眾，出家二眾係嘛？在家人有比丘、比丘尼係嘛？出家就有比丘、比丘尼，在家就有優婆塞、優婆夷，即係話男嘅在家人、女嘅在家人都係佛弟子嚟㗎嘛？啱唔啱啊？OK，教授四眾弟子修行必須要真誠歸依佛法僧三寶，嗱呢個根本嚟嘅。咁點解要歸依呢？我唔歸依學佛得唔得啊？即係而家大家買咗個智能電話，我唔上 WiFi，我又冇數據，得唔得啊？用唔用到個智能電話？唔得嘅。嗱，我呢個舉例呢，大家就明，因為我哋係咪有覺啊？諸佛菩薩有冇知覺啊？佢哋嘅知覺大到點啊？廣大圓滿無礙大悲心係咪整個宇宙虛空都係佢啲 WiFi 嚟㗎？咁你要唔要連線啊？我哋學佛如果唔跟佛嘅話，你自己靠自己會唔會歪啊？實歪得啦，你信我啊！所有眾生由迷至覺悟都係歸依行先嘅，啱唔啱？即係你拎住個智能電話，你唔上網有冇用啊？冇用㗎嘛，啱唔啱啊？你靠佢自己啊，啲萬分一個功能都用唔到啊！所以記住，四眾弟子一學佛，點解地藏菩薩但念得一佛名、一辟支佛名啊，一菩薩名，一句一偈大成經典，連到線最緊要㗎。所以歸命呢，我一學佛呢穩陣啲，即刻同虛空、同如來、同菩薩表明心跡，佛陀。我要做你個學生，啱唔啱啊？我要歸依你，我要跟你學習，求你攝引我啦。若人一彈指頃，發心歸依，佛許是人將來成佛㗎啦。喺《妙法蓮華經》點講啊？一稱南無佛，跟住後邊嗰句點啊？皆已成佛，唔係皆會成佛到喎，喺佛眼睇已經成咗佛啦。因為三世冇時空㗎，我哋睇就有時空咋。喺如來眼睇已經睇到晒㗎啦，同一時間嘅，所以皆已成佛道。呢個歸依嘅功德，呢個相應嘅力大唔大啊？好大㗎。所以咁歸依使唔使儀式嘅咧？其實佛經記載冇儀式嘅。若人一彈指頃發心歸依就得㗎啦。彈指頃啫，撻咁短嘅時間，你發心就係。咁因為我哋凡夫唔得嘅喎，你點咁認真啫？今晚要認真啲係咪啲啊？返學係咪要開學禮啊？要著制服噶嘛，要有校服噶嘛。好攝心嘅啫，係咪統領大眾嘅方法？所以有歸依儀式。咁啊啲歸依師就講啊，我今日咧代佛接引你嘅啫，唔係我接引你，係我代佛接引你歸依咩啊？本師釋迦牟尼佛，啱唔啱啊？我只係參學嘅師傅。受戒嘅師傅啱唔啱啊？教你方法嘅師傅係咁樣接引你入佛門。你個本師係邊個啊？釋迦牟尼佛，以及無數發願度眾生嘅菩薩眾，例如文殊普賢菩薩啦、觀音彌勒菩薩啦、地藏菩薩，係咪啊？你可唔可以歸依啊？梗係可以啦，因為佢哋係助佛轉法輪，喺一切世間都有佢哋噶啦，所以我哋歸依佢最緊要。嗱，好似點啊？發願要真誠歸依佛。如一切圓滿覺悟嘅佛陀法，一切由佢哋講出嚟嘅方法，僧者導師也，能夠將如來嘅方法教導我哋嘅人，我哋都要以親近善知識，讓我哋嘅知覺永遠契合如來嘅知覺，好似連上 WiFi 一樣。咁我今世識得連 WiFi，咁我嚟呢個連個 WiFi，下次嚟到係咪自己會連到啊？一樣嘅啫。我今世歸依咗佛，咁下世識唔識㗎？佢會提你㗎咯，你明唔明啊？所以生生世世係咪歸依三寶啊？穩唔穩陣啊？行咗呢步最穩陣㗎啦，啊唔使依人嘅，依佛依法依僧。咁當然我隨喜啊，喺邊度法會喎有歸依喎，邊個師傅有歸隨喜啱唔啱啊？歸依多次得唔得㗎？得啦，你表白咁解啫嘛，啱唔啱啊？恭敬佛法僧得唔得？得，就得到點啊？生生世世得佛護念教化，直
至成佛。皈依重唔重要啊？重要啊！你今日唔明都唔緊要嘅，你識皈依就得噶啦，你將來一定明嘅。因為三世如來共所守護，我今日所講嘅道理，你去任何佛國土都係講緊呢啲道理嘅。三世如來共所守護嘅呢啲法就係正法嚟噶啦。OK， 正法嘅標準啊。OK， 對於智慧明現嘅眾生呢，嗱呢個時期呢，佛陀就喺外道時間，所以阿含期啊叫無比法啊嚇，即係咩叫無比法啊？喺世間其他外道所教嘅法，可唔可以同佛法比㗎？冇得比㗎。點解啊？佢哋自己諗出嚟嘅祖師諗出嚟嘅方法，同佛陀係覺悟出嚟，睇到個宇宙嘅真相，話俾你聽嘅方法實啱嘅，唔錯嘅。所以世間有冇同佛法相比啊？無可相比。OK， 呢個叫漸悟。嗱，今日你輕輕講少少啊，冇得講細啊嚇。37助道品有冇聽過啊？所謂呢個苦集滅道啊，苦啊個結果，集啊個原因啊，滅咧就係將一切熄滅咗之後就顯現啦個智慧啦。用咩方法啦？用修行個道路方法有幾多種啊？有37種。苦集滅道諦咧就係講呢個37助道品啦，幫助我哋體證清淨大道嘅37種方法。嗱，37種方法咧，其實佢類別嚟嘅啫。你可以透過五根五力覺悟，可以透過七菩提分覺悟，可以透過八正道覺悟，可以透到四念住、四如意足覺悟。OK， 嗱，四正勤咧就唔係覺悟嘅，四正勤係世間法嚟㗎。輕輕講少少，五根五力。五根嘅係信進念定慧，原來我哋人人都有五種覺悟嘅根苗，我哋要將佢茁壯成長。你要信咩？信真理，唔係亂咁信，要正信。正信之後，你要明白個道理呢，你要精進注意。持戒者注攝心為戒，你注意就戒啦。咩叫戒？即係戒備。哇！我戒備一下，原來我有個知覺㗎喎。原來我睇到咩都好啦，呢個知覺嘅起護嚟嘅啫。我放低佢，一路觀察住佢。你觀察就係戒噶啦，攝心為戒啊嘛，啱唔啱？喂，呢個唔做得，呢個唔好做，呢個要做，呢個要做，係咪攝心為戒？你一注意就改緊嘅啦。你唔好逼自己改到，你注意就改緊嘅啦。即係話，喂，原來我寒背嘅喎，話我行到趌腳嘅喎，我注意啊，唔好寒背。行路行直，你改緊嘅啦。原來注意就改緊嘅啦。你唔好逼自己幾時成就，冇幾耐你就成就噶啦。喂，食煙唔好嘅喎，食煙唔好嘅喎，食煙唔好啊！一日3包，跟住2包，跟住1包，到拉尾，唔識啦。總之你注意就得噶啦，嗰樣嘢慢慢就會改噶啦嚇。OK， 精進，跟住正念、攝念啦。所有嘅妄念，所有嘅慢慢去觀察住佢，定咗落嚟。好，跟住點啊？正定、正慧，有五根。發起力量就產生五力，將呢五根五力發起推動呢，你就行上光明智慧嘅道路啦。就五根五力，係咪由自己注意自己做起啊？搞掂 ，OK， 明白先。我今日只係簡單講下七菩提分、菩提正覺7種向住正覺嘅方向行緊嘅7種方法。首先嘅係擇法菩提分。即係選擇法門。如果我選擇外道呢，我選擇火供啊，我選擇呢一個參禪啊，我選擇呢個扶尼辟斥呢，得唔得到如來嘅教法呢？得唔到嘅。所以選擇好緊要，選擇名師，選擇正法，唔好浪費時間。你遇到佛陀咯，三界導師喎，啱唔啱啊？所有唔理你咩宗教，你見到佛陀都要拜佛為師，因為佢教你嘅方法係顯現翻我哋人人本不生本不滅嘅無上正等正覺啊！呢個世間冇一個人教到你嘅，除咗佛，只有如來先可以教到你嘅。所以要選擇正確嘅法門，選擇咗正確嘅法門點啊？跟住精進，努力去實踐，唔好淨係聽，要做嘅。跟住與法相應，產生法喜啊，有法喜啦。產生法理，跟住輕安，跟住捨離粗糙嘅煩惱干擾。你唔瞓啊、怨言啊，係咪煩惱嚟噶？你染着芥蒂咪產生咯。你淡然處之，原來你已經因果過程嚟噶。
呢個冷親就感冒咯，感冒你使乜問啫？係咩？你食下藥一陣間就好翻㗎啦。你就唔介意，你唔介意，記住萬法唯心，唔介意就冇煩惱㗎啦。一介意咧，一條頭毛都打死人㗎啦，啱唔啱啊？5毫子都係打交㗎，啱唔啱？我介意啊嘛。你唔介意咧，就乜煩惱都冇嘅，輕安，冇幾多，又係正念正定正慧，都係走唔甩㗎啦。所以到拉尾咧，界定慧係咪啊？沙七坐道品前邊係俾我哋引攝，到拉尾都係正念正。